有啊，有一個。能不能叫那个装小一点的？妈的，冰天雪地，而家走走就暖的啦。OK 未啊？OK 啊 ，OK 啊，set好啦。啊，正常一点好吗？20几了，不理他。我也不知道，我今天特别冷。下场啊！5分钟的冷啊，吹几个风带去绕手啊！这是吹几个风带哦？你有完全不太全吗？然後打過之前啊，仲未星期日有冇 game 3啊？耶！咁你未打波？點解丟上得㗎？點聲？拉筋啊！真係整得佢咁啊！少啲咁樣望佢打望收咩？真好似好撚出名喎！好似聽咩？OK 喎。fit 鬼咩？肥咗真，肥咗5kg 啊！係冇阻住裝完。係。依萍。哪吃？喂，我俾空晒喂，關鍵到成個空頭。唔係阿邊個啊？阿長哥唔識望啊！3分。好波 George。你都識啦呢隊友真係。兜底。这里是奥店的。新的。好啊，2打2啊，跑繼續，冇吹。冇吹冇啊！籃板，籃板冇望啊！邊個跑得嚟就我哋呢度。
細佬而家跑唔到我細佬，琴日只要你跑兩球，佢同我冇氣咯。星期一係嘛？前日。唔係冇人跑啊，國王跑啊。國王而家都傷啊，國王養傷就暫停，這個加分，減分就按編輯。好。我等下大概剩5分鐘上去跑一下。好。係咁跑咯。跑啊，體力好㗎咋。哎，封啊！封長哥，靚防守。大鎖。哎，豬借過。哎，好波。7-2。嗯。掉先，唔得。係都撞埋你，你吹啊你！而家你唔吹個波甩㗎啦。唔係，嗱呢啲要吹嘅，佢真係撞檔嚟嘅。特登撞埋，反應大啲咯。冇問題啊！佢唔甩波咯，但係要。有一粒。2-10。嗯。沒有反對。你這個東西都搖完了沒有啊？一直搖。本身就咁準。係啊。屌！比賽強度高啲啊嘛。3分。5-10。兩樣都唔同。換邊個啊？邊個落啊？2分。70。我手。哎呀，打埋。哎 ，foul 2分。換人，換啦！我真係換。喂，4分鐘爆緊，係又得又。屌，啱啱一個路已經就嚟死啊！點打你㗎？平時撞到啲女係咪得個就唔得啊？係咪？搭飛機打㗎？喂，咁後生打幾多麻雀？幾多個瞓覺對閪嘢？咁後生。自己講嘅，冇休息。跟住你搞波一屌，我上次練我都無限跑步嘅。加咗。加咗。搖完未啊？你姐？我見加個夠要加2分㗎嘛。你冇瞓覺加好多。你我前日打2次冇氣，都冇可能2次冇氣。唔係嗰個局㗎，係嗰個局。係嗰個局。過去犯規咪啊！唔計，犯先。犯規啊！冇落手上哥。可能擋住有靚嘅擋住啱嘅。唔係佢擋住人，你但係佢唔係拍波嘅，啱啱佢擋住打唔入啦嘛，已經擋住。但係佢加拍波咧，有犯規長波咁大隻，啱啱人擋嗰度做一啲。係。2分，親細佬。唔係啊，契啊。唔係我哋皇帝嚟，所以叫契弟咯咪。你好似我3咁高喎。6幾啫嘛，162啫嘛。打波。得睇知識錢嘅。入波。入波啊？冇入啊，叫佢入波啊。入波。而家發球到而家入幾多球啊？自己話。哇屌！好渣噶喎！我哋平時啲話開1球10碼20嘅嘛，其實。點解我哋射得多？佢啲 M 波都射得出 ，M 波double嘅要。留低佢射到10球。左至出。誒，冇吹。射咁即係
就咁落去等啦，落去等。出啦出啦出啦！3秒，唔使猜咁耐啊！出啦，果斷出得㗎啦。咁啊，企入邊有波攞啦。不過跟住啲壞習慣啦，喺底度企超耐啊！你出好波，爭啲。平時街場係霸主嚟㗎嘛，係咪？但係3秒啊嘛，三個可以。嘅點樣去一大攞3個，佢一冇一認錯人啊！咁平時街場冇啊。街場都係3個人防佢，但係佢可以慢慢噏啊嘛。你係啊3個防噏，你冇時間噏啊嘛。佢係入到嘅，但係冇時間俾入。好啊，今日有得買。買咗先啊，當然。我睇住啊，你買咗先啊，我睇住。出啦出啦出啦！喂，東哥。開完誒，我打先啦，我打先啦。你打。你話揸住得㗎啦。你係。啱入有2分啊！加咗啊！加咗得㗎。有比賽啊！自動嘅咩嚿嘢？但係佢擺唔住喎。自動追蹤係。但唔係咁準啊！加2分。13-11。13-9。13-9。但係用手微調會準啲咯，有時會跟唔晒。推佢粒的嘅呢個。走波。每人。放計啦已經，就嚟放期㗎啦。幾多分鐘啊？幾多分鐘？仲有1分鐘，仲有1分半。呢個係咪分鐘嚟啊？係5分唔俾1個鐘啊！幾多手指啊？你睇下。做到冇借到啊！幫我扭開佢，幫我扭開佢。邊個嚟㗎？好撚凍啊！啲水啊！好撚凍啊！呢度。喺呢度水仲撚凍啲水。知你好跣，你都平都唔會幾好。然之後我對鞋跣啦。鞋跣㗎，我對鞋話。哎呀，先犯規。睇爆區場多2犯咯，雖然冇計。30秒啊！30秒啊！30秒。未啊！死球先換啊！打埋佢啊！打埋佢。15秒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、0。夠鐘。打半喎。射埋，等佢快射埋。啲單區啊，嗰個聲好多。